從疫情之後咧，全世界全球嘅經濟都喺度下行緊喎，但係我哋中國竟然有一種經濟喺度蓬勃發展緊喎，係乜嘢經濟呢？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啲地攤擺攤經濟啦。咁就唔單止遍佈到全國各地啦，我哋而家喺廣州一線城市啦嘛，都係隨處可見啦。咁我哋而且唔係喺啲咩郊區，唔係喺啲城中村，我哋係喺廣州海珠區，而家係工業大道北啊，非常熱鬧嘅地攤宵夜就喺度經營緊啦。咁我哋而家過去試下睇下兩個人食一餐呢啲地攤宵夜要用到幾多錢先？一過嚟就見到明火爆炒，吊打而家嗰啲預製菜啦，唔怪得越做越旺啦。好，絲瓜老闆，13個，對。炒粉呢？炒粉有11、13。唔只有明火小炒，仲有炭火燒烤、現切嘅羊肉串，新鮮俾你睇得見啊！而家真係連擺地攤都越嚟越捲啦。唔係啊嘛，原隻燒雞都有，睇下幾多錢先。燒雞嗎，美女？燒雞多少錢啊？燒雞新鮮現烤6、7、8元一隻。哦。烤有2個檔次，一個是48一檔，這個是88一檔。哇！呢檔真係炒到冇停手喎！大熱天時，老細都炒到大汗揼細汗，真係抵你發達嘅。烤生蠔、長生臭豆腐應有盡有啊！轉頭仲有埋手打檸檬茶添，你話唔正啊？一路落嚟呢，真係烤生蠔又有啦，烤雞又有啦，炒粉、炒麵、炒田螺、炒青菜，哪怕係檸檬茶、手打檸檬茶都有啊，超豐富！你睇後邊啲人好似喺度等位咁樣，喺度等緊攞佢哋嘅宵夜。然之後呢啲小販攤檔呢，就擺正喺馬路嘅中間，咁天橋底下亦都唔阻住其他車行駛，令到廣州呢都好有夜生活啦。其他國家咪好多夜市咩？啊！我哋獨有嘅夜市就係街邊。係啦，就係佢哋自行擺嘅。不過咧，你第一次嚟咧，唔知會唔會覺得好似好危險咁樣樣，因為隔離咧就係啲車喺度行嚟行去咁樣樣啊。係啦，車水馬龍咁樣，但我哋就喺正中間呢度等我哋嘅宵夜啦。現刨現切現炒啊，再污糟邋遢啦，點都好過一啲真係睇唔到嘅預製菜啊嘛。雖然咧，肯定有好多外國朋友仔啊，會擔心我哋中國食物嗰啲衞生啊，即係乾唔乾淨啊，真係確確實實存在嘅問題。但係我覺得呢啲地攤經濟啊，反而佢俾你睇到，好似我哋點個絲瓜咁樣啊，現場批、現場炒，而唔係啲預製嘅，至少係新鮮現做。你話佢污糟喎，頂籠就係一啲即係喺馬路中間啲塵啊。咁我覺得總好過一啲俾啲唔知咩肉你，俾啲唔知係跌過落地嘅菜你，咁樣好吧？大家睇下，唔單止喺馬路中間啊，馬路嘅邊上啊，仲有一排更加熱鬧啊！啲攤主咧係會提供埋座位俾消費者啦，喺路邊食上佢哋新鮮滾熱辣煮起現炒嘅明火宵夜啊！最後我哋買咗哇3樣嘢，有肉有菜有煮食，一共係用咗40蚊。咁唔知大家又覺得抵唔抵呢？會唔會嚟到中國嘅時候都嚟試下呢啲地攤經濟呢？喺而家呢個全球經濟都下行、消費降級嘅年代，有人搞預製菜，有人搞現煮現炒現賣嘅地攤宵夜。咁唔知你又更加支持邊一種經濟呢？留言區話俾我哋知。